今日我哋一齊去辨別一下桃花嘅命格。年月兩柱裏邊見到正財，會有種前世姻緣嘅性質嘅。咁今世又係佢，今日好好啊！男命咧，桃花不斷嘅男仔咧，年月兩柱裏邊咧係三心兩意，見到邊個中意邊個啦。我哋都睇下女命啦，師傅，睇下我係咪我呢個資質係十火桃花，雙卯穿日支，感情上咧比較豐富啲啦，有種風流煞嘅性質。你起身啊！係咪就嗰個啊？用八字都可以攞通靈大賽季軍啊！仲有邊個啊？哇！佢啲預測準到爆啊！收聲啊，大家！子平命理，你哋睇過晒㗎啦。睇到屙晒頭喎！你出名換嘢嘅睇唔明啦！哇！師傅，學八字使乜睇古書啊？嚟加我呢個 WhatsApp，聽我呢個八字公開課啦。我一直都好想人教人八字嘅，因為好多人嘅八字咧都冇運行，財運唔好，事唔好，發揮唔到好嘅八字表現啦。你知道自己命盤的話咧，就可以發揮得好好，工作可以表現得好好，財運可以改善得好好。所以我好想開呢個今次八字公開課咧，教識更加多人去知道八字，知道自己八字嘅優點同埋缺點，知己知彼，百戰百勝。學會八字識人。揀人唔使頭痕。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振雄師傅啊。好啦，大家知唔知咩節日快到啦？我知道咩節啊？五一。可以收禮物嘅節日。係。聖誕節。零啊咁易靚哦，哦。啲商家嘅呢個你收啫。係啊我收啊係咪先？係啊我哋出血嘅日子。係啊，呢個唔知咩節嚟嘅，根本就冇呢個節。係啊，商家嘅陷阱。冇假放啊，點會有節咧？有520啊嘛，表達愛意嘅日子啊嘛，但係冇假放咧。冇所謂啦，有禮物收得㗎啦。有冇假唔緊要，你嘅禮物要送到。係啊如果唔係，我等你有都冇假放。咁啊好啦，唔知我哋嘅觀眾朋友有冇自己嘅另一半呢？啊，今日我哋呢期節目呢，就係幫緊大家去辨別一下自己係咪容易有桃花嘅命格。咁呢，我擅作主張呢，幫呢個桃花分咗3個層級嘅。好第一種呢，就係早早有拖拍，早早可以結婚。係。第二種呢，就係早早有拖拍，不單止，仲要一直可以換，哦換咗就唔會斷，係啦。哦咁啊幾時結婚咧，全憑佢心意。哦咁啊第三種啊仲勁啦，根本唔使出手，自動每時每刻有人湧上嚟。哦，咁呢啲就第三種好多桃花啦。係啦，咁你從第一個層次開始講起啦，然之後我哋會分男同埋女仔嚟睇呢成個命盤入邊究竟係你係邊一種。咁我哋從男命開始講起啦，師傅。好啊，嗱，男命咧一分到尾咧都有3種睇法嘅，嚇咁啊，我先講第一種啦，啊，第一種就係妻星楚廉支，你都知啦，妻星係即係邊個十神啊？咁即係正財星啦，偏財正偏財。係啦係啊，嗱，正偏財咧，但都要分嘅，因為喂正財咧就係我妻啊嘛，偏財為即係第二個女朋友啊，係或者第二個老婆啊，或者妾啦，妻星楚廉支就會係坐正財嘅。啊，咁啊，所以妻星喺年月兩柱裏邊見到正財咧，代表咧個老婆咧好早會出現，好早會見，咁啊，所以變咗有種自小便相識咯，即係可能讀書嘅相識啊，大學相識仔啊，或者同學鄰居啊，鄰居之後媽咪啲朋友啲仔啊，係啊，之後嗰啲咯，指腹為婚。指腹為婚啊，都有嘅，都有嘅，即係啲閨蜜嘅仔啊，然之後就可以。係啊，咁啊，可能細細個已經開始玩啦，咁啊，跟住大下又幾好感情喎，咁啊，呢啲都幾放心啊，家長就係嘅已經知根知底啊，乜都知道。係啊，咁啊，第二種嗱，我第二種嘅睇法咧就係紅鸞星咧就喺年柱嗰度。哦，紅鸞咧有幾個性質嘅，又係亥水就為之紅鸞，咁啊主要喺20歲之前咧就會必定會遇上呢個正緣噶啦。哦， 20歲之前。係。係啊，因為事關真係由細識啊嘛，梗係細個啦，係啦，即係唔會係出嚟社會嗰陣時咯。咁啊，所以變得咧紅鸞星咧喺年柱嗰度咧就亥水見亥水的話咧，咁啊個妻星就會早見啦。第三種咧就卯木嘅成為木局啊，呢一種咧喺個月
支裏邊咧係個卯字。卯係咩啊？卯子卯有桃花腳，係桃花腳咯，所以佢桃花星咧就會早出現啊嘛，或者喺個月柱度啊嘛，咁啊亦都係婚後咧都唔會容易出軌。唔係，我想問下係得子卯入邊得卯係呢種性質，定係子卯都有？係得卯啫。得卯嘅。得卯先唔容易出軌。係啊，因為事關咧佢有成木局啊嘛，係咁點為之成木局啊？亥卯未三合木。啱啦，係啦，因為事關亥卯未個卯字咧合住咗，嚇原本佢係桃花腳嚟嘅，咁啊會喺合住咗情況之下咧，會令到佢咧個卯咧發揮唔到。哦，即係限制咗，好似一個框框住咗佢，係啊，就唔俾佢發揮。係啊，因為亥字咧本身咧係保守謹慎啊嘛，係未字咧係比較內斂啊嘛，所以令到個卯嘅性質咧就會發揮唔到咯，咁啊未變得佢嗰啲野外桃花咧就唔會出現咯。同埋之前講過話木主人啦，係啊都係比較仁慈啊，仁慈然之後比較啊，有注重道德係啊，道德誒木嘅有規有矩啊咁咯。好啦，我哋睇睇個命例啦嚇，咁啊年主係甲寅，月出係丁卯，日出係癸亥，時出係己未嘅。係啊，我哋第一個條件咪話妻星坐年支嘅，咁啊除咗年支之外咧，其實年月兩柱見都得嘅。都係早嘅。都係早嘅，因為事關你個妻星咧，即係變得你女朋友啦，係喺年柱、月柱裏邊咧，即時早見咯，早出現咯嚇。睇下我呢個啊丁就係個水命人財星啊嘛，妻星啊嘛，所以變咗佢喺月柱見咧已經係早見啦。係第二個條件就係話我哋亥卯未會木局啊嘛，嗱睇下我哋個月日時就係亥卯未木局咯，所以變得咧佢會早婚早戀一分到尾咯。咁呢啲八字佢結合係喺現實生活中睇咧，佢嘅性格會係點嘅咧？性格上咧，佢都會比較上保守、謹慎，同埋唔會太多交際應酬啊。嚇，因為小安頭先都話其中一種裏面有下卯嘅成為木局啊嘛，咁啊本身有桃花嘅，咁啊即使佢係同啲同事啊、朋友啊都會有交際應酬嘅，咁但係嘅話就會變得會唔會好似有邊界感啊？係啊，咁所以會唔會變得好似好銷售啊，好中意同啲唔識嘅人去做朋友咧？唔會嘅。咁我哋睇完男命啦，我哋都睇下女命啦，師傅。哦，好啊，女命係咩啊？女命個老公係咩啊？官煞。官煞啊嘛，正官為夫，煞星咧為情人啦，係啦，所以一分到尾嘅八字裏邊咧係有兩個特徵，係啊，第一個特徵就係正官早見，哇話晒即係老公啊嘛，係咪先？咁啊同正官正官都係正官好多啦，所以八字裏邊咧年月兩柱咧正官早見的話咧嚇，所以變得會容易遇上老公同埋遇上嘅情人嘅呢種性質嘅八字喺年月兩柱早見咧呢種八字的話咧會有種前世姻緣嘅性質嘅。哇！咁今世又係佢，今日好。嚇，唉嗱咁講，因為係始終咧緣分嘅嘢真係整定嘅，係啊，即係好似茶餐廳快餐咁啊，好似街邊糯米雞咁整定係啊，嘅。整定嘅，係啊，所以變咗咧，一早兩件咁你話想識下第二個，咁啊冇，硬係一遇到佢咧，好似嗰種感覺，好似唔得啦！我要為你傾心，我要為你生 B B。呢個其中一種啦，即係一見到佢嗰種感覺咧，好似親人嗰種感覺，哦，一見如故。一見如故嗰種一見解釋唔到鍾情，係啊，所以變咗年月兩柱見到的話咧，都有種好親切嗰種感覺嘅。好啦，第二種就係印星坐夫妻宮。好。啊，咁啊呢度再講下啦，夫妻宮即係邊個位？喺我哋日柱嘅下面。係啦，咁我哋成日講啦，個八字裏邊有年柱、月柱、日柱、時柱噶嘛。日柱上邊個天光就係自己，係啦。日柱嘅地支嘅日支就係你嘅另一半。你另一半，所以日支如果係正印的話咧，嚇代表咧你就有種前世姻緣，好容易會一早就會識到你老公，而且呢一類咧就會夫妻恩愛。點解啊？喂，印星即是係生我嘅五行啊嘛，嚇生我五行就代表乜嘢啊？照顧咯，會照顧你咯。係啊，所以變咗，如果係日支裏邊咧係正印，即是生我嘅五行，即係你老公好錫你，好照顧你，對你好好啊，咁啊你淨係做啲咩啊？就係享福嘅啫。哦，但係我唔係咧，師傅。唔驚大家聽唔明咧，我就特意幫大家舉個好簡單嘅例子啦。係，比如話你係水命人啦，如果你嘅夫妻宮下面咧坐住係一個金啊，係金屬性嘅字，無論咩都好啦，都係印星嚟嘅。咁咧佢因為會生助你庚三水，所以佢就係你嘅印星啦。咁我就再舉一個簡單嘅例子，睇啱唔啱啦係？就係比如話我係火命人，然之後我嘅地支日柱嘅地支係木，佢係咪就生父我㗎啦？係啦，佢就係你印星啦。係啊，所以正印嘅意思即是係生我嘅五行啦，係舒服好多同埋嘆好多嘅。係。咁啊頭先只係簡單介紹一條柱啦，可能就比較片面。係。我
為咗考驗一下師傅，我特意準備咗一個全盤八字燈嘅師傅好啊品味一番。嘿，咁啊好啦，我哋睇下呢個八字啦。我哋年柱咧係辛字，月柱係癸字，日柱係甲子，時柱係乙亥。嗱，所以變咗嗱，第一個條件就係講話，喂，正官早見啊嘛。係嗱，佢呢個女仔咧係甲木人嘅，即係日元係甲木嘅，克我嘅五行就係金，係係而且佢陰金，即是所以年柱個辛金咧就係個正官啦。所以變咗咧，佢好早認識佢個老公噶啦。頭先第二個條件我哋就講過，佢日柱裏邊咧個日支咧係坐印啊嘛，係即係生我個五行啊嘛，係嘛？頭先你講過話木命人下低個水就生我啦，咁啊所以嗱，你睇下呢個日柱甲子日柱係啦，甲木下低嘅正印就係子啦。所以水生木啦，咁啊所以變咗呢個八字裏邊咧個女仔咧係好早識佢老公嘅，同埋個老公好錫佢，好包容佢，佢就好舒服，好係嘆。啦。咁師傅啊，呢個八字你咁樣一睇，知唔知道佢咩性格咧我？梗係知啦，你而家考緊我啊，誒，即係唔係，即係提問一下，係啦，謙虛的。咪咯，嗱呢個八字咧係甲木人啊嘛，而且咧佢係夏天出世嘅，巳火啊嘛，舊曆4月啊嘛，所以變得佢有啲火喺度咧，咁啊木生火比較嘆啲啦，享受啲啊，同埋舒服啲啊，而且佢係會食神嚟嘅，咁啊所以巳火係食神的話咧，都佢比較上會有啲玩樂啊享受，而且咧佢木命人係生我嘅五行最好啦，嗱你睇睇佢個八字咧，有癸水、有子水、有亥水，有好多水生佢，所以變得咧佢有種嘆啲、舒服啲，再加上木生火嘅巳火係食神，所以變得佢有種享受、舒服同埋嘆同埋玩樂嘅性質嘅，哇！唔使點賣嘅呢個八字。正啊！聽起身好正啊！係啊，嚟緊我哋接住講呢個第二層級啊，第二層級就係呢個情長浪子，情長浪子，我哋先俾個名稱佢先啦，係桃花不斷嘅八字。誒，我覺得呢個八字有啲符合我哋嘅袁楊老師喎。第一睇過先啦。我哋先講男命啦，男命咧桃花不斷嘅男仔咧有3個特徵可以睇到嘅。第一種就係財星命頭。咁啊，所以變得咧男命係我克啊嘛，頭先我講正財啦，咁啊所以如果財星命頭的話咧，即係喺八字裏邊咧個天干見正財或者偏財，咁呢一種咧男仔的話咧就會成日都遇上桃花，成日有女仔啊。師傅嘅指向性已經好明確啦。我傷透添，會過分啲。感情上比較主動啊嘛，即係因為財星係我克嘅五行嘛，咁或者你真係克佢，即係克佢。係啊，我冇土命嚟嘅，唔會太主動嘅。咁咪仲好啦嚇，咁咪飛埋過嚟添嘛，你嗰啲係嘛？第二種桃花多嘅男命就係財遇劫財啦。咁啊要喺天干度見先得，仲要喺年月兩柱喎。嗱，年月兩柱裏邊咧見劫財，跟住其中一個位咧見正財或者偏財，咁啊稱之為財遇劫財咯。哦，我明啦。咁啊，即係我哋年同埋月呢兩柱係天干，佢任意出現咗一個財星同一個劫財，都會有咁嘅情況。因為劫財咧係我嘅日元嘅同氣唔同陰陽啊嘛，即係我甲木隔離見到個月木，或者係年干見到月木，咁啊即係陰陽互見。陰陽互見咧係三心兩意，同呢個拍緊拖，跟住出現第二個的話咧，又會中意。呢個又好喎，呢個隻腳又長啲，嗰個又白啲誒，都想要。總之啊，見到邊個中意邊個啦。第三種就係金多水族。係啊，呢句話成日聽喎，金多水族。係啊，即係我哋成日都拍嗰啲節目的話咧，我哋成日都，你金多水族啊，你金多水族啊。係啊。喂，點為之金多水族咧？尤其是癸水啊，癸水得到呢個庚金同埋辛金的話咧，係啊，就特別會多呢個感情對情慾啊，所以變咗咧，佢啲魅力咧又要散發啦，感情又豐富啦，所以呢一啲男仔咧都會多啲打扮啊，多啲比較上注重外表啊，去吸引異性。哦，咁咪即係孔雀開屏咁樣吸引異性，即係將自己打扮得立立令。係啊，所以變得咧金多水族嘅男仔的話咧，佢金又主行動力啦，係啦，水主情啦，所以變得成日都會有種即係有情就即刻出發。係有情即刻出發。係啊，所以成日都會感覺上想揾呢個追呢個嘅，或者識呢個咁嘅情況。咁有冇具體嘅八字例子俾大家睇下咧？有啊，嗱，我哋好有準備。嗱，呢一個八字裏邊呢個年柱就係壬午，
丙午月柱，癸酉日柱，庚申時柱。嗱，佢係水命人。頭先我哋講第3個特徵嘅，金多水族，金多水族係啊，所以金多水族的話咧，佢感情係特別豐富啦，係啦，想即係感情即係水主情啊嘛，佢係水命人咁啊，佢情感裏邊咧特別情感豐富，然之後又有行動力，即係佢諗到啲乜嘢就即刻會去做。係啊，嗱，再睇睇個年干啊，個年干係壬水嘅，咪就係劫財咯，嚇，咁啊，所以變咗佢咪有種三心兩意咯。嗱，即係癸水同癸水一樣咧，即係專一啲嘅嚇。但係癸水加壬水咧就喂兩種陰陽互見係我識嘢開始識嘢啦嚇。再加上隔離咧個丙火啊，個丙火咧係佢個財星啊嘛，所以咁嘅財星喺個正財裏邊咧，佢咪覺得喂成日都想中意呢個想中意嗰個哇！咁嘅情況。好具象化呢個畫面，即係好似一個男仔佢本身有女朋友啦已經，然之後佢出到去咧對嗰個女仔有少少情緒，即刻又要出發，又要話誒加個聊天記錄先，加個微信先啦，傾下先啦，加個 WhatsApp 傾下先啦。係啊，所以變咗呢一類嘅八字咧，好容易要反映翻佢個八字嘅感情啦，個想法啦，同埋行動力添啊。咁睇下我哋女命會點咧，師傅？女命咧有種叫七煞大合啊，係有2種特徵咧，就可以睇到呢種命格嘅嚇。第一種就七煞坐桃花，點為之七煞咧？克我嘅同陰陽。克我嘅文同陰陽，點為之克我同陰陽咧？即是我係木命人，克我嘅係金咯，大家都係陽嘅，或者大家都係陰嘅，咁為之七煞。因為就話唔同陰陽的話咧，係為之正官嘅。咁如果七煞咧，就為之我嘅情人。所以女命有七煞的話咧，就會個感情上咧比較豐富啲啦。所以變得咧，佢有種風流煞嘅性質嘅。即係比較容易吸引啲異性。容易好多啊，係啦。第二種係雙卯穿日支。雙卯穿日支咧係個卯個冇啊，卯係桃花腳啊嘛。咁啊雙卯短穿日支咧，即是喺個月支同埋時支夾住喺個日支嘅中間。如果要穿嘅話，咁個日支就要係未咯，係啊，未相穿啊嘛。因為事關咧個卯咧係會克木噶嘛，所以為之穿啊。所以日支個夫妻宮咧被2個卯夾住咗咧，感情上咧會有種唔容易夾得嚟啊，甚至乎會容易破裂啊，甚至乎好容易有其他男性嘅感情會介入啊。哦，就好似嗰啲穿羊肉串咁，嗰個情人就係嗰支籤，本身係一嚿肉，就將佢穿開咗。唔係，係你本嚟就算你有家室，你個夫妻宮嗰直俾人即係打咗好多個針眼，所以佢係好鬆動嘅。當佢好鬆動嘅時候，而且你又有七煞喎，咁你流年大運再嚟個七煞，咁咪好容易取代佢原先嗰個咯。就係咁嘅意思啊。咁都係有少少抽象喎，不如俾大家睇下我哋嘅案例啦。好啦，咁我哋睇睇呢個八字啊，個年柱係戊寅，月柱係乙卯。己未日柱，丁卯時柱。咁我哋睇翻第一種啦。我哋睇翻第一種咧就係七煞坐桃花啦嘛。七煞坐桃花的話咧就係個木咯。咁啊呢個八字裏邊咧就正正嘅卯木咧就係佢嘅七煞。嚇，克我嘅五行係會係同陰陽啊嘛。係啊，所以變咗大家都陰嘅，咁啊就克我嘅有木嘅，咁啊所以變咗佢係七煞坐桃花咯。嚇，第二種就係雙卯穿日支。嗱，睇下呢個日柱係己未啊嘛，日支。裏邊個己未就俾兩邊個卯係夾住咗，係穿咁啊，即係克住咗啦，冇克到嘛，所以變得佢感情係豐富啲啦，男性又多啲啦，好容易遇上其他男性介入嘅。咁佢呢個女仔嘅性格係啲乜嘢咧？嗱，你睇睇啊，因為事關咧佢個八字裏邊咧係土命人啊，克我嘅文比較多啲啊，又木比較多啲啦，所以變得咧佢有正官又有七煞。嗱，睇翻呢個八字裏邊咧，佢之前咧一早見正官，官煞混雜。官煞混雜，哇！識嘢啊！年柱係正官，之後就見七煞，所以變得咧好容易有種三心兩意。咁啊，所以變咧又加上2個卯木咧，就夾住咗佢個夫妻宮啊，比較上會容易搖擺不定啊，性格上冇乜主見啊，但係好容易有桃花啊，甚至乎嘅性格上咧都會比較上中意俾男仔追求，感覺係啊。好啦，咁我哋講完第2層級，終於嚟到我哋最勁嘅第3層級，萬人迷級別。萬人迷級別，即係一定係個名稱就要勁啲啦。萬眾矚目，佢個八字裏邊咧有3種特徵。係先講男仔，第一種係財透天光啊，呢種咧就容易結識異性啦。所以因為講男命克我嘅文啊嘛，係正財同天財啊嘛，咁啊所以變咗天光見嘅係好容易識到異性朋友嘅。又講緊我感情豐富啊，因為事關咧裏邊咧就好多財星啊嘛，咁啊財星裏邊咧係感情。即係
異性好多啦，異性好多好多啦選擇，係啦，正財又出現，偏財又出現，係啊肥又出現，瘦又出現，都唔知揀邊個係咪係啊係啊知咧，係好，第二種就係命帶以上兩個桃花。點為之兩個桃花咧？就我哋成日都講啦，桃花腳啊嘛，係啊。咁啊，之前你講過啦，係子午卯酉，係啊，佢都熟晒啦已經。咁啊，子午卯酉裏邊咧，個八字裏邊咧4個腳，4個腳裏邊咧有2個桃花腳的話咧，咁啊已經係命帶桃花㗎啦。咁啊，所以變咗感情又豐富啦，人際關係好啦，有種天月貴人性質啦，甚至有種咸池嘅性質啲啊。咁所以有種交際應酬比較容易啲識到朋友嘅性質嘅。好啦，我講第三種啊，第三種係七煞嘅通根透光。係七煞因為想講權威啊嘛，嚇亦都講行動力啊嘛，而且喺個交際應酬上咧有種紳士風度，所以變得咧會有種外在吸引力啊。係啊，因為女仔對嗰啲好紳士、好 gentleman 啲人咧，好冇抵抗力嘅。係咁樣喎，佢七煞呢種咧，佢係俾你個 look 好紳士，但係佢其實內心就完全係好似個將軍咁，係啊，有啲權威性。咁咪即係霸道總裁。係，咁啊嗰種權威咧就冇嗰種正官嗰種文質彬彬嘅，比較粗魯少少。粗獷啲啲，有種威嚴啲啲，正官比較斯文啲啲咁啦。我哋除咗呢3個特徵以外咧，其實想要完成呢個八字真係好難嘅，因為事關你七煞通根透乾啦，即係七煞格啦，係好容易身弱。如果佢身弱咗咧，就好有可能達唔到呢個層次。係啊，所以我哋都係鋪翻個成功案例睇一睇先啦。係，好嗱，我哋睇睇呢個八字先啦。嗱，年柱係癸亥，戊午月柱，月酉係日柱，辛字係時柱，所以呢個八字咧係月木日元㗎。咁啊，月木日元嘅先天條件已經係交際好圓滑啦，即係小草嘛，小朋友啦，係啊，交際應酬啊，社交能力了得啊，呢啲咁嘅性格。咁啊，頭先我哋講過咧，有3個條件嘅嚇。第一個條件就係財透天光，佢個財喺邊度啊？係就係佢無土，所以變得喂佢個揾錢啊、異性緣啊、社交又 OK 喎。第二個條件就係命帶2個以上嘅桃花腳啊嘛。咁啊呢支八字裏邊咧係有2個桃花腳嘅，同埋有係啦，有個午嘅桃花腳同埋酉嘅桃花腳。第3個條件係七煞通根透光啊嘛。我哋睇翻有冇七煞，有嘅，因為克木嘅克我嘅五行。就係七煞啊嘛，係啊，就係個酉字同埋係時光嘅辛字，咁啊係佢七煞，所以七煞通根透光，佢對於佢嘅行動力啊、權威啊，出嚟個社交有種煞氣嗰種七煞嗰種煞氣。係啊，即係俾人一種好威嚴嘅感覺，有種威嚴嘅外表又好紳士，係啊，外表紳士，因為小安佢有桃花腳啊嘛，係月木啊嘛，所以變咗佢行出嚟啊，紳士得嚟有種權威嗰種吸引力。權威得嚟咧又幾圓滑。係啦。哇！你呢啲真係好無敵㗎喎，對於女仔嚟講。所以變得佢有種呢種好呢種好似八字啦，咁啊呢個性格的話咧，譬如社交啊、social 啊、講嘢啊、揾錢啊，甚至乎嗰種吸引力啊，都係會好容易有啲朋友會認識嘅。不論男女，即係温柔得嚟咧，又有啲霸道，霸道得嚟咧又有啲細心，哇！真係有啲意思喎。咁啊到我好關心嘅女命啦，睇下我係咪萬人迷。有冇呢種資質？係咁女命嘅萬人迷咧都有4個特徵喎。咁啊比較多啲嘅，因為試下女命啊嘛。難啲咯，即係你要完成呢4個任務先可以成為萬人迷，都幾難。係啊，因為試下女命咧就感情比較豐富啲啦。係啊，我哋先講第一種。年月兩柱咧，亦劫財透光，咁呢種咧就好容易有種被男人征服嘅想法嘅。劫財咧，因為小安係同氣唔同陰陽啊嘛，所以變得咧呢一種命例的話咧，啲男人覺得特別想去認識佢喎。我好似有劫財喺男女上面都好似會比較旺桃花喎。因為地支咧係比較同氣同陰陽，冷靜啲，同埋係容易拒絕人。劫財咧係同氣唔同陰陽啊，所以變得佢會用咗搖擺不定啊。哦，我明白嗰種感覺啦，就好似你發咗信號俾我，我收到，但係我好模糊咁回覆你，就令你覺得好似我有機會喎。你係咪年上劫財啊？我唔係，我唔係。係啦，所以年月兩柱裏邊咧，見到咧劫財咧，啲人咧就會覺得模棱兩可啊，即係覺得你估唔透佢心思啊，你唔知佢諗緊乜嘢。所以個男仔覺得你好似諗緊喎，覺得有機會乘虛而入啦。係啊。好啦，第二種係地支裏邊咧，見2個桃花腳或以上。即係子午卯酉。子午卯酉咯。一樣都係要有桃花腳。桃花腳，因為桃花腳始終係感情啊、桃花啊、人緣啊呢啲嘅。第3種就係萬人迷啊，女性啊，一定係個外形比較吸引啦。咁你覺得有咩吸引女性會令到你吸引你啊？
好似安南老師咁咯。係，就識傾偈啊。係啦，嗰個八字外形咧比較高挑啦，係啊咁樣有啲咩日柱咧係比較高挑咧？辛卯啦、係月卯啦，咁啊呢啲係外形比較高挑同埋吸引異性嘅，啊有種高瘦白嘅情況咯。咁你聽起身都好正嘅，係高又瘦，隻腳又白。係，所以變咗呢一類咧就會吸引啲男性去追啦，或者去認識啦。第四種係年柱係灰光啊，咁年柱灰光咧有一種性質就係話，自小咧細細個咧好識得人情世故，係啊，所以好觸摸咗人心啊，甚至乎好自己好獨立啊，令到自己都覺得係呢啲嘢咧都睇得好通好透。即係初中就識疏撈男仔幫佢打交。所以佢咧年柱見灰光咧，個人咧一種自小獨立啊，人加埋如果日柱係灰光的話咧，更加識得人情世故啊，所以變得咧個性格咧比較上咧好容易吸引異性。哦，即係太清楚個心入邊，你諗乜嘢都知道。係啊係啊，就比較容易同你拉捉扯咯。知己知彼。係啊觸摸對方嘅想法啦，係啊即係喂覆慢啲啊，係啊，幾時覆啊？幾5分時覆啊？鐘之後啊，係呢一句即係要講啲咩調到你啲胃口係啊已經就快冇，然之後佢覆你一句，係即係你又重新嚟過。哦，食嘢啊，咁都係有啲抽象嘅。我哋具體睇下我哋嘅例子啦。咁啊年柱係庚辰，庚子係月柱，辛卯係日柱，貴字喺呢個時柱啊。嗱，我哋頭先嗰個係劫財相透啊嘛，係劫財相透的話咧，佢就個庚兩個已經係透咗咯喎，係因為庚係新嘅日元嘅劫財啊嘛，咁啊所以會好容易有啲吸引異性嘅性質咯。係第二種就係話講有桃花個兩個以上啊嘛，子卯。子卯子同卯已經係啦。第三個條件就係話辛卯或者月卯日嘅人咧就會比較瘦啲啦，高挑高挑啦，咁咪性得咯。你睇個卯啱字，個我心卯字卯喎隻腳幾長個係卯字啊即係個身字又係腳長嗰種。係啦。係啊，所以變得咧呢一類嘅八字咧，佢本質上咧都會有種高高瘦瘦嘅性質嘅。咁啊而且身係金嚟噶嘛，係啊金啲人一般都比較白淨。係啊。我第四種就係年柱係灰光嘛啊嗱，我哋好清楚啦。庚辰庚辰。咁我哋講緊灰光柱有邊幾條啊？咁啊考你啊又。有庚辰、庚戌、壬辰、戊戌。係啦，咁啊灰光柱有呢4條嘅，咁啊佢嗰個年柱咧就庚辰年柱嘅，所以變得咧佢細細個咧都有種灰光命嘅性質嘅，咁啊女命灰光命咧就比較獨立啲啦，比較觸摸人心啦，甚至乎比較上好識得人情世故嘅。咁我哋師傅，我哋延伸幾句啦，即係我都有研究一啲嘅。我聽講好似土金相官都有啲咁嘅性質嘅。土金相官唔係好明喎。係。佢講緊我啊，師傅。佢講緊你戊土日元，跟住雙官架。天后地藏如柱。土金相官。戊土日元雙官有雙官嘅，唔係雙官重啊嘛。雙官格啊。雙官格添啊。月柱天斗地藏。咪好咯，容易吸引異性咯。係啊，好高命嚟嘅，高命。係啊。好啦，咁我哋今日3個層次啊，以及安娜同我個層次都淺淺咁講咗一下啦，唔知大家有冇聽明咧？如果唔係好明，唔緊要，咁我哋後面咧會推出免費嘅八字公開課，係等陣同師傅帶你一步一步去剖析自己、剖析人哋。咁啊點樣報名咧？添加翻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係啦，我都想同大家講下，咁啊桃花旺咧都唔等於感情順利嘅，咁啊始終人咧即係識到一個合心意嘅女朋友啊，或者男朋友都好啦，咁啊即係從一而終比較好啲嘅嚇。合適係最緊要。係啊，即係如果係三心兩意見一個中一個，其實嚟講對自己又唔係咁好，對隔離嗰個都唔係咁好嘅。係，因為我知道一句話係咁樣講嘅，永遠都有更好嘅。如果你要揀嘅話，所以一定要遵從自己嘅內心，然之後要從一而終。所以變咗桃花旺嘅可以放喺工作啦，你本身工作係銷售啊，或者見客啊，或者甚至乎係識多啲朋友啊，咁呢啲對於工作擺喺工作上比較好嘅。咁如果發覺私人感情嗰方面咧，婚姻嗰方面咧，大家我建議咧專一啲比較好啲。永遠你都會出現咗另一啲吸引嘅你嘅異性，令到你感情上有啲波動啦，係啦，會令到你都係啦，心攞亂啦。咁呢啲全部都係野外桃花啦，係啦。就唔好俾野外桃花影響你自己個婚姻，咁啊最好啦。有桃花嘅朋友啊，咁啊自然更好啦。咁師傅，如果我哋原命局個桃花唔係好旺，係嘅，明白嘅。咁啊，亦都我都好多客戶咧都揾我睇，咁啊都會係本身有冇桃花啊，或者甚至乎係感情上咧都從來未穩定過嘅。所以有時咧個外表好吸引，好靚女，好靚仔，未必係一定會係好容易有感情穩定嘅。甚至乎有時啲感情上都有好多波動啊、波折啊咁嘅情況出現。所以變得咧喺感情上咧。
咧，如果去到某啲流年啊，機會出現咧，條件上可能未必啱自己心意，咁啊行下先啦。我成日都建議客戶都話試下先啦，係啦。咁啊到將來嘅咁啊，原來性格都好好喎，大家都合得嚟㗎，咁咪可以成為呢個對夫婦咯。甚至乎桃花唔會旺嘅，可以每一年擺風水，令到呢個桃花位嗰裏邊咧增強自己桃花，增強自己人緣。係，如果大家想師傅幫大家增加桃花緣咧，都可以添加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 㗎。係嘅。咁啊，最後啦，咁啊祝大家520快樂啦！如果冇得過520咧，都祝你哋下一個520快樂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